大家好啊，又到咗鬼靈精怪講故事嘅時候啊，而你只需要用幾分鐘嘅時間就可以收聽一個精彩嘅鬼故事。咁麻煩各位聽眾記住俾個 like、subscribe 同埋訂閱啦，因為有你嘅支持，我先會走得更加遠嘅。咁而家故事開始。咦 Jerry， 咩咁啱嘅？喺度做緊啲乜嘢啊？喂，高比你好啊，冇啊，睇下啲鐘錶啫嘛。唉，而家啲錶咁貴，得個睇字嘅咋？你睇下，全部都寫住 display only， 有得睇冇得買，算啦，望下都好啦。Hey Jerry， 你真係傻仔啊！可以睇下啲二手噶嘛，二手咪有得賣咯。係啫，但係二手信唔信得過啊？吓？點解信唔過啊？成間店都響度啦，實體店嚟噶喎，咁有咩問題啫？仲有啊，梗係去啲開咗10幾20年嘅二手店啦，唔通你開咗幾個月嗰啲咩？你都要識得揾啲穩陣噶嘛，係咪啊？就係咁樣，我跟咗高比去佢相熟嘅二手店買錶啦。而我心目中想買嗰隻手錶就係勞力 X 嘅黑水鬼。而我點解想買隻黑水鬼？唔知係咪因為情意結呢？因為我細個嘅時候，我見到我爸爸嘅朋友，佢都係戴住一隻黑水鬼嘅。自此之後，呢一隻手錶就係我心目中想買嗰隻手錶。而我買呢隻黑水鬼接近90%半新，個 movement 即係個機芯又經過呢幾年嘅提升，藍寶石水晶玻璃防刮花。最重要嘅係年份較新，又有保養卡。雖然嘅錶帶有少少馬尾絲，即係有少少花咁解，咁但係呢啲通通我都係能夠接受嘅。就係咁樣，我歡天喜地買咗一隻二手嘅黑水鬼。唔知係咪因為品牌嘅魔力，隻錶我越望越中意，簡直就係愛不釋手。雖然呢隻手錶用咗我好多錢去購買，但係我一啲都唔介意，因為由我第一份工開始，我就已經慢慢儲錢累積我嘅財富而去購買呢一隻手錶。何況呢個品牌都不斷係咁升值，而我嗰隻手錶都升咗唔少啊！咁大家有冇同我一樣都擁有呢個品牌嘅手錶啊？定抑或有更高嘅層次選擇咗 AP 或者 PP 啊？而今日講嘅靈異故事亦都係發生喺呢隻手錶嘅身上。有一日我如常去工作，仲記得嗰日我工作到3點鐘嘅時候，我望一望隻手錶，心諗依家先3點鐘，幾時先到6點鐘啊？哇，有排都未收工啊，仲唔知需唔需要 OT 添？唉，就係咁樣，我工作到9點鐘，終於嗰日嘅工作完成晒啦。望住隻黑水鬼，心諗時間真係過得快，一點一滴咁樣流逝。但係無論點都好，今日嘅工作都總算係完成啦。順利放工，搭車收工，咁我就已經去咗搭巴士啦。喺翻屋企嘅途中，我突然間覺得好攰，於是我喺架車度瞓着咗。朦朦朧朧之際，我聽到有把聲同我講：還翻隻錶俾我，還翻隻錶俾我。聽到佢咁講，我當堂嚇醒咗，跟住我四周圍望，發覺一個人都冇，心諗唔通我發緊夢？但係頭先嗰把聲實在太真實啦。而我左諗右諗之際，其實都已經到站啦。落咗車嘅時候，件事都已經忘記得一乾二淨啦。就係咁樣，我就翻到屋企沖涼、食飯、打機。打下機嘅時候，唔知係咪因為攰得滯，突然間又瞓着咗啦。喺個夢境裏邊，我聽到一位伯伯係咁同我講：還翻隻錶俾我，還翻隻錶俾我啊！喺個夢境裏邊，佢不斷係咁抓我隻手，不斷係咁搶我隻錶，我就同佢不斷係咁糾纏。我話隻錶係我買翻嚟噶，跟住個伯伯仲同我講：隻錶係屬於我噶，還翻俾我啊！喺大家互相糾纏之際，佢掹甩咗我隻手錶，突然間我就醒咗啦。當我醒翻嘅時候，我滿頭大汗，心跳加速得好快。我即刻望下我放喺台面隻手錶有冇唔見到。由於個夢境太真實，所以我真係以為俾人哋搶走咗隻手錶。呢一刻我知道隻手錶一定有啲問題，咁我即刻打俾高比同佢講：喂，你介紹俾我嗰間錶行呢隻錶有啲問題喎。咁高比就問啦：隻錶壞咗唔喐啊？咁我就答高比啦：隻錶冇問題啊。功能、機芯、時間都一切正常啊，但係我發咗個夢啊，個夢裏邊呢，有個伯伯係咁同我講，叫我還翻隻錶俾佢啊，唔係一個夢啊，係連續2個夢都係咁樣啊，所以我覺得有啲怪怪地，我咪打電話俾你睇下點樣解決咯。咁高比就同我講：咁不如我哋聽日一齊去嗰間錶行度問下啦。就係咁樣，我第2日就同高比一齊去咗呢間錶行度問個究竟啦。咁我就當然一五一十話咗俾個錶行老闆聽啦。咁佢就話啦：吓，咁奇怪，我都未遇過呢啲事喎。咁我就同個老闆講啦：喂，老闆，可唔可以幫我 check 下隻錶係點樣收翻嚟噶？賣俾你嗰個係男定女啊？定抑或係個伯伯啊？跟住個老闆 check 翻閉路電視同埋個記錄，放錶嗰個原來係個女人嚟嘅。但係奇怪就奇怪在夢境嗰個明明係個伯伯嚟嘅。呢一刻我真係苦無頭緒，究竟將隻錶放翻出去啊，定抑或繼續擁有佢呢？最後我都係決定唔放，自己擁有翻呢隻錶。
因為我真係覺得呢隻黑水鬼好靚。另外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如果老細收翻嘅話，佢只不過係俾翻我85折，變相我買咗冇幾耐就蝕咗萬幾蚊，真係唔抵啊！跟住到咗第二個晚上，我依舊都係打下機嘅時候瞓着咗，嗰日都係發翻同一個夢，依舊都係見到個伯伯同我講，叫我俾翻隻手錶俾佢。呢件事真係令到我好困擾啊！但係今次嘅夢境唯一唔同嘅就係個伯伯同我講，隻手錶從來都冇賣過出去，但係唔知點解不翼而飛，但係又去咗你嗰度，所以隻手錶唔係屬於你噶。但我夢境同佢講，隻手錶係我真金白銀響二手店買翻嚟噶，又點會唔屬於我啊？呢個夢境發生咗之後嘅幾日後，我突然間收到高比嘅電話，個內容大致就係話個二手錶鋪老闆呢話嗰個女人呢放俾佢嗰陣時嗰隻錶原來係偷翻嚟嘅，咁所以呢，好希望你過嚟協助調查，因為警方而家正在調查呢一件事啊。就係咁樣，我就去咗二手錶鋪度協助調查啦。事後從警方口中得知翻，原來伯伯遇上一宗嚴重嘅交通意外，導致佢死亡，跟住佢啲財物散布落地，有個貪心嘅途人執咗佢隻手錶而據為己有。事後個女人亦都被警方拉咗，而我隻錶就變咗呈堂證物。之後我再冇夢見過伯伯同我講攞翻隻錶俾佢啦。唉，有時候啲嘢屬於你就係屬於你，唔屬於你永遠都唔會屬於你。你點樣 hold 住都唔會永遠係你嘅。咁今日嘅鬼靈精怪講故事41集嘅上環二手鐘錶怪異錄就暫告一段落啦。中意嘅朋友俾 like、subscribe 同埋訂閱啦，因為有你嘅支持，我先會行得更加遠嘅。多謝各位，拜拜。